一個即係你意聚丹田係點咧？嗱，意聚丹田咧，呢一個就係同所有你以往學嘅嘢有啲唔同嘅概念，同埋就係喺呢一度啦。個竅門就喺呢度。咁咧，點解呢個個竅門咧？呢個就係我哋人點樣可以令到佢即係有一種提升自己身體嘅質素嘅能力係喺邊度嚟咧？原來人嘅意念就係最重要嘅。當你個人嘅意念都冇咗咧，佢簡單講，腦退化，冇咗意識，咩都做唔到啦，真係。所以趁你而家仲係未腦退化，仲有意識，咁咧你就好將呢個嘢吸收咗。咁真係難唔怕講，我真係我身邊好多個老朋友咧，最近先有個老朋友又係開始腦退化啦。咁咧你同佢講嘢，佢記唔到啊，亦都聽唔到，亦都唔知感覺唔到你講啲乜嘢啦。一整下咧，連老婆又唔記得，仔女又唔記得嘅會。面對面即係幾廿年嘅老朋友都又唔認得。咁所以咧，當你有意識好嗰陣時咧，即係我今日心同感受就覺得，即係將呢個意念咧大家保持翻，即係而家開始用個意念嚟提升翻自己嘅身體質素。但係你記住呢個人生老病死必然㗎嚇。咁但係問題咧，點解要學習一啲養生嘅方法咧？就話喺自己有生之年積極啲。咁令到自己身體咧更加好，為自己服務。我自己嘅感覺就係咁嘅，唔好令到我嘅仔女一擔心已經好開心㗎啦。我自己能夠照顧到自己就更加好啦。但係呢個都冇辦法啦，當你而家一路老咧，你一定要有人幫手照顧你嘅，呢個就係必然嘅。好啦，意帶動自己身體，意聚丹田咧就係咁嘅概念啦。你個意念放喺個腰嗰度。咁點可以放喺腰嗰度咧？就係你微微收小腰，一收少少腰咧，你就有呢個感覺啦。即係你嘅積極性咧，就提升即係擺咗喺你身體入邊啦。由呢個咁就開始啦。你冇睇到一個咁簡單嘅動作。如果你收咗腰之後咧，你行路咧，由隻腳板感應，由腳開始感應腳，去到上邊頭，血液亦都會跟住你嘅意念咧，帶動你嘅比較積極運行咧。慢慢你嘅血氣好翻啲。其實人點解會衰退咧？都係其實顯示就由腳開始，但係最重要就係心臟啦。其實最重要就係你個心臟老咧，心臟就慢慢開得慢噶啦，慢慢冇乜力。咁你各個其他嘅疾病咧，由你心臟衰弱去咧，就慢慢就各方面會出現啦。所以咧，你個意念積極行路，即係自己好簡單，唔係咁容易嘅，做得到噶，好簡單。你叫佢企一直，個人咧，即係收條腰，放個人9鬆10要，即係放鬆自己，要一虛靈。虛靈點達到咧？就係你微收你嘅腰，跟住咧，你腳掌用你一收腰，咁咪上虛靈啦。今日我就解釋過呢個叫9鬆10要一虛靈嘅安排啦。咁你經常係咁樣咧，你唔好以為你自己頭先行嗰個圈啦，平時自己行路咧。你自己掌握咗呢個概念咧，好簡單。你行路由呢度去，你諗住我而家去搭車起身，咁我行咯，過程裏邊，喂，你梗係驚跌親啦，係咪？老人家梗係要望住地，即係驚有冇氹啊乜成。但係咧，你稍微有少少積極性啲，個人咧盡量慢慢保持自己冇用，唔使用力㗎，用意不用力。一陣間咧，內功三法就教你哋。用意不用力，其實咧步行養生功嘅開始咧，學你在行路呢度咧就開始，跟住下半堂咧就教埋你步行內功嘅入門啫喎嚇。咁入門咧雖然話好似練咩內功好似好高，好似好深奧咁樣，其實咧好多嘢咧，我就將嗰啲太極嘅好多深奧嘅嘢咧就簡單化。好似我今日教你第一招步行養功。意聚丹田係點樣意聚丹田咧？就係你微微收你個腰，咁咧你自然隻腳咧就有其實咧你一落雨行路驚跣，嗰個感覺就喺度啦，就係咁啦。你收腰，跟住唔好跣親啊！咁你咪失靈收腰啊！
你收腰你就可以你隻腳咧靈活啲，即係唔好跌親啊，唔好跣親啊，咁就用力咁樣有啲下盤啊咁樣係嘛？咁就個概念就喺呢度嚟。但係平時你練行路咧，你個腰帶住自己去行咧，你個人咧嘅馬步隻腳又有力，有力之餘咧，你跌親嘅機會就會少啲嚇嗱。即係我呢啲咁嘅自己嘅心得分享俾大家，睇落係好似好簡單，然後佢入邊嘅奧妙咧係非常之大。咁我哋嘅所有生活嘅嘢咧，都係由好簡單去慢慢去揣摩佢。所以我將呢個經驗分享俾大家，咁啊希望嗱，其實我都知道即係啲人話你講口訣好似好難咁樣，所以我諗過我有一張卡仔俾大家。大家揸住佢，得閒咧唔記得你拎嚟睇下，因為我哋又唔同啦，我哋後生，嗰度真係都差唔多70歲都唔會叫後生，咁啊都睇手機睇上網上搜尋翻我哋嘅資料啊，咁啊，但係你哋咧老人家可能咧用手機睇嘢就比較難啲，所以咧我諗到話都係送張卡仔俾大家，咁啊我陣間就會講埋下輩訣嗰個心法，係內功心法，咁嗱上輩訣講咗一段時間。步行養傷功嘅基本概念，大家有啲咩問題可以提問下，可以唔緊要㗎，有啲咩諗法有咩唔明都可以講嘅。我見我講微收腰點為之叫跣親嗰個情況反應咧，大家都覺得係啱啦，係咪？咁你經常運用呢個嘅意念咧，呢個意念有幾個好處，即係呢個係一個係積極態度。原來咧，你平時處理自己嘅身體積極咧，你好多嘅方面都會慢慢好翻啲嘅，好簡單，積極嘅態度又分咗落去咧，有好多安排嘅，即係點解咧？一個人老人家咧，你好容易攰啦，點解好容易攰？因為你個新陳代謝慢咗啦，有啲血糖高啦，係咪？有啲血壓高啦，有啲人血脂高啊，個血管即係好容易即係點解血壓高好多因素㗎，咁啊，我就都雖然話咁後生都咩經歷過晒，所以又唔能夠話有咩代表性嘅，只不過自己嘅經歷，同大家分享下。咁啊，大家你覺得你自己記住一樣嘢啦，所有嘢咧都係靠自己去揣摩嘅。我教咗呢個積極嘅態度，收腰，人咧就能夠可以保持平衡咁你有冇睇過收腰啊？但係你好多人咧行路咧會或者最多咧點解有啲問題咧？就係行路拖腳啊！呢個老人家咧冇辦法，你點解會其實點解拖腳咧？即係點解咁樣咧？你發覺你自己行路係咁嘅情況底下咧，你就要注意啦。即係點解咧？原來呢個情況咧，一個人老咗咧，佢嗰個腦神經細胞咧係開始衰退嘅情況咧，第一步咧就會拖你隻腳啊！你唔夠，所以咧你調翻轉頭，我未好老嘅情況底下咧，保持自己行路咧有翻你其實嗰個行路嘅步伐咧，即係我哋而家都係衰退緊嘅喎。我而家要求翻自己正確咧，對我自己係有一定嘅幫助嘅，就係咁簡單嘅概念啦。即係你要自己開始衰退，但係唔係話你做咗呢個動作就唔衰退嘅。其實衰退係好似喺60歲至70歲、70歲至80歲之間係最快嘅，因人而異啊，冇絕對嘅。我外父90幾歲都行得幾好嘅，但係佢冇咩冇做過喎，咩功都冇練過，又冇練過太極，咩都冇。但係唔係話代表練太極就代表一定好好啊？未必㗎，有時睇你自己練得，即係做所有嘢咧，簡單一句平衡。即係你行路，你唔好以為行得快又有幫助對自己。行得快代表你身體好啫，但係你如果過分用你個身體用得超咗你個自己負荷咧，你就衰老得快啲啦。咁所以，但係咧有啲人寧願精彩，我嗰時都係咁講，我寧願精彩10年，我都唔寧願咧孭住個藥膏孭30年。有啲人係咁樣嘅咁所以咧，我呢個步行養生功咧就係教你點樣盡量唔使用藥膏嘅，食少啲藥嘅。但係咧
我哋就唔能夠唔聽醫生講，記住啊！醫生嘅安排咧，因為你嘅情況，每個人嘅情況好複雜，但係咧行路咧可以，我成日咧提醒呢一句就係、你積極嘅態度行路咧，你就會你食藥就減輕佢嘅副作用，增加佢嘅藥，你對藥嘅吸收嘅能力強啲，跟住落嚟咧，你嘅身體就會好啲啊！就係咁嘅概念啦。好啦，我講咁多，今日第一節，大家有啲咩問咧？係講，係講啊！一個人平均咧，每日應該行幾個時間為標準？係，你又講得好啦，呢位阿姐。其實咧，有啲健康嘅老人家或者即係年紀幾大啦，嗱，行幾多步咧，就係講佢人嘅身體嘅情況。有啲人話行1萬步，咁1萬步應該係60歲之前嗰啲啊，即係其實60歲之前行咗1萬步咧，就屬於健康啊。有要求佢行1萬步咧，亦都係等佢可以達到一個水平，咁可以血氣運行得好啲。但係咧，60歲之後，好似我哋70幾歲嗰陣，我自己要求自己一日都行7000步啫。我哋只行咗7000步。咁但係每個人行幾多步咧，就要睇個實質情況啦。嗱，行得多唔行得少，就反而冇壞喎。如果有壞，身體冇運到得冇運動量唔夠咧，就個血氣運行得冇咁好啦。但行得多咧，就損害好多嘢喎。第一最容易損害就關節啦。但係咧，你記住所有嘢咧，都係講你平衡嘅，即係你個肌肉其實行得多咧，係增加你個肌肉嘅彈性，亦都會令到你個骨骼咧吸收鈣嘅能力又強翻啲嘅。所以咧做運動點解有人建議人嚟做運動咧？就係話，所以做幾多係標準咧？我覺得你自己嗱，簡單俾一個概念你啦。你今日行完，聽日又行，而係覺得唔攰嘅，就啱啦。嗱，一個人行得多，你個小腿會有肌肉會痛啊，大髀肌肉會酸軟啊、酸痛啊，或者你行路行到隻腳關節覺得痛啊，你就唔好行啦。嗱，我哋行路步行養生功一個簡單概念，你行幾多步咧？嗱，我哋有個概念就係咁噶。你步行養生功好似話咩病都得，真係有機會咧係舒緩各方面嘅嘢嘅。舉個例，你平時覺得自己呢個60歲以上嘅人，好多人都係咁。哎呀，突然間呢度好陰痛喎，哎呀，呢個氣好似又痛痛地喎，翳翳地喎，有時一日大髀酸軟喎，我試過手腳麻痹喎。咁咧嗱，你未睇醫生之前，你可以自己做通過步行咧去感應自己身體啦。行到咧，未痛嘅地方行下咧，慢慢行下唔覺唔見咗咯，原來已經冇咗，咁代表好似你腳酸軟，行下之後佢就覺得唔酸軟啦，但係調翻轉越行越酸軟咧，你又要停止咯喎，係咪啊？即係呢個概念就喺呢度嚟。但係你記住呢個步行唔係話咩神功，冇咩神功，只不過係自己對自己嘅了解啊。咁你食咗藥，舉個例，我肚屙喎，腸胃唔好喎，咁食咗藥，嗱呢個真係幾有效嘅。舉個唔怕講，步行你保持自己行路，即係你到你食咗藥或者你覺得你肚屙唔舒服，你行下，你嗰個食咗藥咧對你作用係大好多嘅。效果會快好多嘅，同埋你每日堅持行路咧，原來咧對腸胃係最好嘅。因為點解咧？個人咧，但係你知道咧，腸入邊兜來兜去噶嘛，係咪啊？咁特別，但係當然啦，你食飽咗啊，所以建議我哋行路，除咗朝頭早起身行之後咧，就建議人黃昏行。但係咧，如果你有時間嘅咧，食飽飯咧，要超過1個鐘頭之後咧，又再去慢慢行下。嗱，你有冇睇好簡單？有時你唔能再講多一啲簡單嘅概念。我而家咧屋企個廳咧，我屋企唔係好大嘅啫，六七百尺咁啊，個廳都係百零尺，100尺都唔夠，100尺到啦，100零尺。我留翻60尺咧，係俾自己行路嘅個廳，唔好擺嘢。咁咧，你知啦，坐得多就攰，瞓得多又懵，
坐睇電視睇到都即係唔知點好。好啦，覺得你周身唔舒服嘅咩情況底下，起身就行下。嗱，今日教多一個簡單嘅步伐，行一個八字。嗱，好細嘅地方裏邊，咁你打頭啊嗰陣時氹氹轉行。我嗰時初期練呢個步行功嗰時，可以咁行啦。嗱，你唔好以為喎，好多時好多個普通嘅人咧個意見咧係非常之好嘅。呢個意見咧就邊個提嘅咧？就係揸手機我細佬同我講啦。喂，你咁行下唔會暈嘅咩？係喎，行下會暈嘅喎。特別細地方越細，行個圈越細咧，係咪好易暈啊？嗱，原來咧，我喺呢個學習呢個八步行內功裏邊咧，八卦喺道學裏邊，八卦係一個好深奧嘅一個學問。咁原來咧，嗱，你將佢行呢個字，行一個八卦，行一個八字，行一個八字。你冇睇呢個八字咁簡單。嗱，原來咧，你嘅腳板嘅感應咧，當你轉左嗰陣時，你左腳板反應；你轉右嗰陣時，右腳板感應。嗱，同埋咧，呢個仲有一個好好嘅安排就係點咧？當你行八字咧，你個盤骨呢兩個關節轉左嗰陣時，左邊受力；轉右邊嗰陣時，右邊受力。都行呢個八字咧，我今日講多一樣嘢，本來諗住有機會先慢慢講啊。其實咧，步行養生功入面有好多嘅學問喺度嘅，好簡單，行路行一個八字，你自己翻去揣摩就得噶啦。行路喺屋企行個八字。咁一陣間我教埋啲簡單嘅步行內功嘅一啲手法咧，佢擺埋入去入邊咧，你自己行下，行呢個八字咧，有咩好作用咧？我作用非常之多。我遇到感冒咧，夜晚瞓唔着咧，起身出嚟咧就行呢個八字啦。行得個3、5個字咧，之後咧好攰啊，瞓翻着，瞓咗啊，又搞掂咯，係瞓到咯。原來一個人唔瞓得咧，就係開始衰弱噶啦，開始好多嘢都有問題啦。原來瞓得咧係一個好重要嘅安排。所以咧，你冇睇咁簡單一個八字。本來呢個八字咧應該係咁行嘅，一個八卦嚟嘅。由最上邊落到最下邊，由最下邊上翻到最上邊。八卦原底係咁樣嘅。呢條一去最高，最高落翻去最低，最低就上翻去最高。但係呢啲咁高級嘅安排咧，好難學嘅啲人。咁咧原來咧唔使嘅，一般咧為咗自己養生咧，好簡單，行一個八字。呢個八字可以好大個，大到咧由呢度行到前邊都係一個八字，亦都行到可以好細個，細到咧喺屋企幾尺範圍咧都可以練到一個八字。佢亦呢個八字咧係令到你右腳咧由你左右嘅安排係令到你嘅嗰個關節同埋肌肉咧係得到咗去做運動。所以一個人咧即係你點用你嘅意念去帶動你自己咧，當然有啲竅門嘅嘢咧，慢慢同大家溝通分享。咁今日上半節嘅第一節嘅步行內功、步行養生功入門咧，就同大家講咗啦。咁我講嗰啲嘢咧，你自己可以有啲咩嘢可以再問。頭先呢位姐姐有咩問咧？我想問下咧，行得㗎，自己係自然行得好快，但係冇事嘅好舒服嘅。咁又需唔需要刻意行得慢啲咧？因為先頭聽你講得快，好，咁所以我問一問呢個嘅。其實咧，呢位阿姐咧就可能就比較都係睇落好後生下都。咁咧，其實行得快係可以講，即係恭喜佢啊，起碼身體好啦。行得快咧，你能夠行得快咧係好事嚟嘅，即係你能夠保持自己。我唔反對人哋跑步啊，我唔反對人哋行山啊。你行得到山，你跑得到步，
跑步都要識跑噶嘛，上山你都要夠力先可以上嘛。所以你能夠有咁嘅體力，有咁嘅基礎咧，你再喺呢個基礎底下咧，去提升自己係一個好處嚟嘅。你記住啲嘢咧，唔好即係我哋講話啲人話冇跑步啊，跑步冇行山啊，傷骨折啊咁啊，跑步跑得。我係跑馬拉松嘅人嚟嘅，我之所以唔跑咧，因為我個腎臟有問題，先唔繼續跑落去。我哋喺體育運動裏邊咧，體育健康裏邊咧係好重要嘅。你劉翔跑得咁快，佢後尾就係冇平衡，即係顧唔到自己嘅傷患，佢就唔能夠繼續跑落去啦。人一樣，你繼唔繼續跑到去？但係你記住，我有個老朋友，佢今年都90幾啦，80歲嗰陣時，佢日日咧由大堂下邊行到上山上邊，半共3、4個字行上去好快。我有一日就同佢講啦，嗰度85、86歲，我同佢講：你有咁嘅能力，你都唔好用晒佢啊，留翻啲俾自己養生啊。咁但係呢個標準咧點樣嚟咧？就大家去揣摩，大家去領略啦。咁當然啦，即係頭先我講嘅簡單，你今日做完，聽日唔攰，可以繼續做落去嘅，你就可以做啦。同埋你記住，我有個朋友都係啊，佢就一路都行山㗎。像我聽我講，佢覺得膝頭哥痛啦，痛你就唔好行啦，你要保養下啦。咁健康嘅嘢咧，往往都係佢幫到你嗰時可以令到你健康。當然你超過咗個負荷咧，佢又而家影響你個身體嘅健康呢個。咁所以今日第一節就我步行養生功嘅入門咧，今日就同上一次大家重溫一次之後，咁因為點解咧？我都估唔到大家咁多人嚟呢個。但係咧，你記住，如果大家想學咧，我張卡有電話，你可以，但係我要成為一啲，如果有 WhatsApp 群組，我用一個群組嘅形式咧，喺上面咧有機會可以咧，我就大家叫做心得，因為咧其實咧呢套功咧佢出嚟係真係好好啊！我自己點解我自己肯出嚟同大家講咧？其實我就未夠資格同大家講嘅。因為大家我只能夠分享，亦都唔能夠叫做師傅教大家。但係我自己有一個好，即係自己通過我自己練太極嘅人嚟嘅，站樁人嚟嘅。咁咧亦都係練內功嘅。但係咧練咗好多10幾年前咧練咗10幾年咧都冇乜心得。通過冠心病之後咧，我揣摩到呢套嘅內功嘅竅門啊。原來咧頭先我講嗰個。你微收個腰，即係意聚丹田。你經常，我就通過2、3年咧之後咧，就揣摩到呢套內功嘅心法。原來你經常保持自己，我之前成日講積極人生，點為之叫積極咧？咁咧，我就通過冠心病裏邊咧，開始揣摩到呢套步行養生功。原來你經常保持自己，用意聚啦，用意學咗，即係用積極嘅態度。積極嘅態度，另外一個概念就叫意聚丹田。然後點咁去到點咧？原來你發覺你坐喺度睇電視，包括你有時最多嘅我都唔怕講，照講。最多嘅就咩咧？打麻雀。唔怕講，有人打麻雀，你坐張台，叫你坐4個鐘頭，即係坐6個鐘頭。你坐6個鐘頭對住電視機，你對唔到。但係你坐打麻雀坐6個鐘頭，你點解坐麻雀打6個鐘頭坐喺度你就得咧？係咪啊？你轉翻轉頭，你坐6個鐘頭對住電視機瞓咗幾輪啦？係咪啊？就係個意念嘅問題啦。原來咧，你能夠做到呢個概念啦。俾個竅門大家啦，但係啦，又唔係鼓勵大家打麻雀，其實打麻雀老人家打麻雀咧，即係唔係賭錢玩下係好好嘅，係對腦筋啊、對手腳啊。你好簡單，你坐喺度，你意聚丹田打麻雀啦。你一打咁耐就練咁耐功。你真係唔信啊！真係啊！當你真係咧，你第日咧，你將我呢個概念擺喺你打麻雀之後咧，唔怕講，我以前咧喺10年前咧，我打麻雀每打2個禮拜咧，
就要睇一次我細佬醫生啦，咩醫生啊？脊醫坐骨神經痛。我10幾年前開始坐骨神經痛啦。我2個禮拜睇過一次我細佬喎。到我練咗呢套步行功之後咧，我自己都覺得好奇怪。呢10年裏邊都冇睇過我細佬，我亦都冇坐骨神經痛啦。嗱，所以你係咪呢套功好值得你練咧？係嘛？所以咧，你諗下，你睇下嗱，我哋你練功練到點咧？練到你經常都用呢個意聚丹田咧，呢個竅門咧，你做得到。最初期會用力去做嘅，做2下，你點可能啊？由朝到黑都意聚丹田，即係唔得嘅，係做唔到嘅。但係如果你經常當你做到，我係2-3年底下咧，可以掌握到呢個竅門啦。所以我呢個竅門得咗之後咧，我就好想將佢分享俾大家。咁大家你記住，就係積極2個字，第2個字就平衡。咁就即係第3個叫做自然，即係你要好自然嘅收腰。原來當你個人咧，即係你冇發覺我企咁耐都係好似好直咁啊？唔係好自然，我唔係好用力㗎，用力就做唔到啦。一定唔好用力，用個意去做。你做咗3年之後咧，你就會個人咧，一開始咧，其實我同你講啊，我食好多藥，我身體係好多副作用，好差㗎。我其實我好容易骨質疏鬆，我好容易。會有即係血糖偏高，因為我食咗好多啲藥啦，令到我好容易血糖高。我靠咩嘢？我就靠翻自己去積極啲去做。所以咧，好多個情況咧，好多個竅門，好多嘅情況可以第日咧，因為我一日唔能夠講太多俾大家聽。咁啱興起上嚟講某一樣嘢俾大家聽，最有用嗰啲講咗俾大家聽啦。嗱，有啲竅門我都唔講俾人聽，因為啲人唔敢同我打麻將，啲咁叻嘅原來㗎嘛，又識用，即係其實咧唔係嘅。唔係話你好好精神，你就一定打麻將成績會好好嘅，講運噶嘛，係嘛？當然啦，你頭腦清醒啲，俾人哋打到啲人打到都睇住啦，糖尿病嗰啲人打麻將，一路打就喺度裝，瞌眼瞓，佢都繼續打嘅喎，即係證明咧打麻將幾令到啲人咧幾好咧，係嘛？佢話佢唔打麻將啦，喺屋企可能瞓之後都係瞓住啫嘛，我個腦筋咪越嚟越退化咯。人咧最重要就係個意啊！即係人哋所講俾你聽唔到，最近有一句嘢，大家都成日經常講嘅。一個人咧元氣未盡啊，睇一個人話你元氣未盡，元氣係咩氣咧？就係丹田之氣啦。即係我哋叫練呢個元氣咧，就係練意聚丹田，就係丹田之氣。咁啊，所以咧，即係好多情況咧，真係講唔到好多，真係好多。特別係血管有問題嘅人啊，特別好容易有，譬如話飲食啊，或者你年紀大啊，或者你本身心臟問題啊，或者最容易咧就係爆中風啦。中風呢樣嘢咧係最難醫治嘅一個疾病。但係咧，你經常行路行得好嘅人咧，中風嘅機會就減輕，一定減輕。但係唔係話機會減輕，咪代表唔會中風喎？你唔能夠話大飲大食、大魚大肉，係咪？運動又做得少。又勞氣，年紀大就好易勞氣㗎。年紀大嘅人就勞氣，心火盛，勞氣咧一高咁，真係冇人幫到你。咁所以做運動我哋只能夠分享一啲經驗俾大家。咁可以講自己班門弄斧啊，大家都老人家，好多經驗。咁希望大家多多包涵有啲咩可能講，多謝大家嚇。